今晚咧就係同日冬天嘅 cross over。咁樣晚餐咧就可以揀豉油黃比目魚，又或者慢煮豬腩。咁快，我哋已經嚟到馬德里啦。咁我哋啱啱 check in 咗酒店，而家準備出去 cafe。呢間酒店咧就喺嗰個 Atocha 嘅火車站對面，非常之方便。咁喺機場一出嚟咧，搭嗰個203嘅巴士咧就可以直到去到總站。咁就係行過對面就係酒店。就正常啦，白色嘅 set up， 爸爸喺度換緊衫。坐成個鐘頭咧，個嘅巴士睇下你講緊時間啦。係啦，不過就5蚊歐羅係好抵嘅，咁所以就我哋而家要出發啦。4.08，爸爸試下 Starbucks 嘅第一杯咖啡。有冇？咁啊，先有呢度食。就買咗呢個 anchovy 啦，跟住呢個其實我都唔知係咩，跟住呢兩個應該係三文魚，同埋呢個應該都係魚肉嚟嘅，應該呢三個都係魚肉。但我見佢個樣好似都 OK 喎。Iberico ham 咧就買咗18，頭先我嚿 tapas 咧就9個5。位好，所有歐洲國家都有嗰啲。正嘅呢啲露天，我都好中意坐呢啲露天凳。聖誕樹啦已經有。呢啲最多的 pocket。成個人都激咗啦。呢個排隊坐低㗎。嚟到西班牙就梗係要食 churros 啦。咁我就 research 咗呢間咧，又係百年老店嘅 Chocolate 啦 Saint James 呢一個呢個鋪頭，大家可以 book 埋。咁佢就係食 churros。佢個 set 咧就有6條呢個 churros， 再加一杯熱朱古力，因為點嘅。咁就一個 set， 好似係6個8歐羅。朱古力好好飲，朱古力又好飲。都大嘅。真係呢間。呢個幾好。個醬好食，個醬可以飲埋，我見佢當一杯朱古力。佢呢個個名 OK，very important pizza VIP。好啦。點解嚟西班牙會食 pizza 咧？就係因為咧呢間西班牙嘅 pizza 鋪叫 Baldoria 啦，咁佢係50 best pizza 嘅第8位，佢喺西班牙咧係最高排名嘅。咁另外仲有一間都要排10幾喺馬德里，咁我哋就一試梗係要試最高排名嗰間啦。咁第一位咧就係有一間喺 New York 同埋喺意大利嘅 pizza 鋪，第2名咧就係東京嘅 The Pizza Bar， 咁我哋都喺香港食過佢哋嘅 pop up 啦。咁所以今次咧就專登要嚟挑戰埋第8位，咁試一試佢有幾咁好食啦。
哇！爸爸食咩晒？好似打包嘅可能。食啱我哋要先睇一下，咁樣食。我食翻細啲啊！好薄嗰個。好薄啊皮。皮。係就要。我加咗少少蜜糖係咯，跟住喺個面嗰度，但係我想試佢個刀咯，其實。試。第八位有原因嘅。都好好食。今日第二間 cafe 咧，就係呢間 Ola Coffee，佢都係馬德里好出名嘅，唔係 specific 嘅一間 cafe 嘅 recommendation。而家我哋就食飯啦，夜晚咁而家喺西班牙時間7點，咁7點喺香港係咁時間，但係喺西班牙嚟講咧係超早。你睇下間餐廳係冇人包場。佢手係咁大。玩先啦，我要嗰個試開。